跟住落嚟睇呢場咧，就係着住綠色衫嘅和富大埔啊，對住着住金色衫嘅大中嘅。咁啊，見到呢個咧就係15號嘅安基斯啦，和富大埔嘅。咁上半場開波啦，咁見到和富大埔咧有一個自由球喎。咁睇下邊個主踢啦？咁就李振業啊，佢哎呀省中人牆個波改變方向啊，呃晒咧大中嘅門將吳日海啊，翻身想撲翻個波咧，都拍咗個波入網啊！上半場10分鐘，和富大埔咧1比0領先緊大中㗎。睇翻呢個波就係省中人牆改變方向，哎呀已經失咗位啦。咁就將個波咧撲埋入網，佢已經好盡力去救呢個波㗎啦，但係太早失波啦。跟住咧安基斯祖利亞再撳翻過嚟，安基斯喺左路。哇！睇下，本來一個後衞，點知3個後衞 mark 佢，完全放生晒咧喺中間無人看管嘅祖利亞一趟埋去，上路波入啊！5分鐘之後咧，和富大埔領先到2比0啦。睇翻呢個波，引咗3個對方嘅後防球員過嚟，中路完全空晒，唔入都難啦。哇！擦下鞋先幫佢。史敬威俾咗咧，又係安基斯。安基斯呢個1-2靚啊！嗱，睇下史敬威點啦。哎呀，好可惜啊，因為龍門啊吳日海衝出嚟咧，咁啊史敬威將個波咧一啄佢出界嘅。好啦，上半場2比0，睇下下半場大中會有啲咩攻勢出現啊？呢個波，哇喺禁區內咧都有少少混戰。再睇翻。唐建文呢個波你射得好靚啊，但係好可惜咧過唔到和富大埔嘅門將啊彭子健。呢個波你拉埋去曲序曲得快㗎啦，但係咧彭子健嘅身手亦都唔差嚇，將個波咧推咗出底線嘅。好啦，到大埔嘅角球喎，睇下和富大埔呢個角球開成點啦？左腳一區埋嚟，頭槌一點埋去啊！好可惜咧，吳日海啊啱啱飛身就撲到嘅。頂波嘅咧就係後備入替7號嘅安道啊，繼續咧另一邊嘅角球，祖利亞開咗出嚟啦，一個短嘅，跟住睇下佢一區埋去遠處，跟住咧基頓啊作翻出嚟，跟住隊長陳旭志咧加多一頭咧撞入63分鐘啊，和富大埔領先到3比0啦。睇翻呢個波，基頓咧頂翻埋嚟中間咧，陳旭志咧啱冇頂埋嚟，但係杜漢通門前想再補加頭，好在佢頂唔到，一頂到都唔知會唔會頂得出界嘅。3比0啦，咁繼續咧和富大埔嘅攻勢喎，安道俾咗杜漢濤，跟住彈翻俾安道嗱，底線睇下佢點啊，睇到定晒，撳翻出嚟，杜漢濤撻 Q 後邊漏晒，哎呀呢個波咬身一射咧就係射咗出界啊，就係17號後備球員啊，陸柏希啊，睇翻呢個波，杜漢濤撻 Q 但漏晒之後咧，陸柏希啊咬身一射咧就係啱射高咗嘅。大中咧其實都唔係冇攻勢嘅，睇翻呢個波啊，後備球員啊，呢個蘇陽咧過咗2關3關，跟住底線出個波埋嚟，好可惜啊！亞力士咧就係門前啦，啱咧時間咧有少少差錯，鏟唔到個波入網嘅。但唔緊要啊，今次咧左路唔得，睇下右路點啦。回翻後又係蘇陽啊，拐過一個之後嚟一個遠程炮，好靚啊，網頂入網。下半場喺86分鐘啊，大中啊憑住後備球員蘇陽咧就係破蛋3比1。睇翻呢個波，其實佢撳翻去近處撳得好靚噶。咁結果呢場波咧，和富大埔咧亦都係以3比1咧係擊敗咗大中咧，全取3分嘅。